各位家長早晨，歡迎大家參加由維多利亞教育機構同埋周大福教育集團 CTFEG 聯合舉辦嘅優質教育家家長分享會。大家好，我係周大福教育集團首席策略官 Jennifer Ma， 好開心已經佢舉辦咗第3次嘅家長分享會。CTFEG 一直努力聯繫唔同嘅教育領袖同埋專家，共同推動 K12 優質教育嘅發展。為咗令你哋嘅小朋友喺教育路上得到所需嘅資源同埋專業嘅意見，我哋 CTFEG 上年10月推出咗 Edumaker Voices 優質教育家嘅項目，設計咗唔同嘅 sharing， 涵蓋升學嘅銜接、親子育兒嘅策略同埋提升學習能力嘅方法。到底乜嘢係 Edumakers 呢？一齊睇下片了解更多。 We are the makers. We make life fun. We make mess. We make dreams come true. We make every day count. We make risk-taking moves. We make discoveries. We make a difference. We make the impossible possible. We make a better world. We are Edumakers. We make an impact on the future through education. CTF Education Group。 咁呢個5月咧 ，CTFEG 同埋維多利亞幼稚園帶嚟咗一連串有關升小銜接嘅資訊。首先打響頭炮嘅係今日嘅家長分享會，接住就係維多利亞幼稚園為 K2 學生家長準備嘅校本講座。今日嘅家長分享會咧，首先會同大家分享之前星島同埋明報嘅校長專訪，有關香港著名嘅本地同埋國際學校嘅收生要求。接住我哋會分享3位維多利亞幼稚園嘅畢業生有關當時升小學嘅準備啦、心情啦同埋面試嘅心得，仲會講下佢哋嘅小學校園嘅生活。佢哋分別來自滬江維多利亞學校、聖保羅男女中學同埋番禺會所華仁小學。然後由周大福教育集團幼兒教育學術總監同埋維多利亞教育機構學術顧問黃國成博士為大家講下面試關鍵嘅小秘訣。我哋亦都會好榮幸邀請到2位維多利亞幼稚園嘅校長，分別係寶翠園嘅何校長同埋夏康嘅黃校長，分享先前維多利亞幼稚園舉辦嘅模擬升小面試嘅心得。最後就係問答環節，各位家長喺成個分享會過程中都可以喺 Zoom 嘅 Q&A box 留低你哋嘅問題，到時我哋會挑選啲問題嚟回答啦。亦都真係 encourage 大家可以留到最後一刻，因為我哋會再分享我哋以下落嚟嘅活動。咁我哋其實由上年啦到今年啦都參與咗一個Principals Interview 嘅 series 啦，見咗好多唔同嘅校長，全部都係香港頂級嘅本地同埋國際學校嘅校長。咁我哋除咗分享佢哋嘅學校嘅理念啦，佢哋而家點樣都好重視一個wellness 啊 mindfulness 啦，同埋佢點樣將學校嘅校風帶出啦。好緊要嘅，家長最緊張嘅就係點樣入呢啲學校啦。咁所以我哋上次嘅講座咧，就講過啲學校點樣做一啲嘅體驗式嘅學習啦，但係今日咧我哋好想咧就 focus 翻咧 on 呢個 admissions 嘅 assessments 啦。下一版。咁其實亞洲式嘅教育同埋比較外國式嘅教育咧都有啲唔同嘅。咁你會見到嚟香港啦嘅本地學校咧，喺課堂裏邊可能係比較多係排坐啦，可能課堂裏邊嘅學生比較多啦，老師主導去教育咧係比較強嘅，學術性嘅亦都係比較主流啦。下一版。咁但係西方嘅教育咧
就比較重視咧溝通啦，可能大家一齊坐埋一個圈圈去做一啲 project 啦。咁其實呢一張台咧，外國咧係有唔同嘅叫法嘅，美國咧係叫做 Harkness table，英國咧叫 U-shaped table。咁個老師咧其實就會同啲學生一齊做分享，一齊做學習。咁香港嘅國際學校咧，其實都係好多模仿呢種嘅教育模式。但係當然香港國際學校都冇咁細嘅班啦，可能都有10幾20零個學生。咁所以但係通常咧都係咁樣分圈圈咁樣坐嘅。下一班。咁其實咧課室裏邊嘅坐法咧，唔係淨係坐嘅，而係都係帶出到嗰個唔同嘅教學模式嗰個理念啦。咁但係好多家長都會問，咁邊樣嘢好啲咧？尤其是喺小學嘅階段。咁其實咧各有各好嘅。好多家長覺得 local school 本地嘅學校咧，會比較着重佢哋嘅discipline 啦，可能會比較多啲學校嘅規矩啦，功課可能亦都會比較繁複啲啦。咁學生每一日都可能要自己自理能力比較強，要完成佢嗰日嘅手冊啊、功課啊、測驗啊、考試嘅準備啦。咁亦都咧覺得咧小學嘅時候其實讀local school 咧有嘅好處咧，就係佢哋都比較多考試同埋測驗嘅。咁所以咧對佢哋嗰個掌握啦，即係考試嗰個程式嘅掌握啦、exam techniques 啦，都會比較着重。咁呢樣嘢咧其實就算你 down the line 去咗 international school 或者轉校咧，其實都緊要嘅，因為 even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去到最後嗰幾年咧，都係要考試噶嘛。咁所以好多家長覺得啊，細細個打好個底，識考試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技能嚟嘅。咁第三咧就係有啲家長會覺得其實咧本地嘅學校咧會比較 structured，咁即係話佢哋每一年教嘅嘢、考嘅嘢，其實可能呢幾十年都冇乜特別轉過。咁其實好處就係咩咧？大家都知道學緊啲乜嘢，同埋學生嗰個程度去到邊度，佢哋嘅成績表咧係分得好清楚 ，A 啦、A 減啦、B 加啦、B 啦、B 減啦，係非常之見到學生咧同其他嘅同學仔咧比較起嚟咧嗰個進度去到邊度嘅。咁但係可能有啲家長會覺得啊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成績表裏邊咧，好多時就係 meet expectation 啊，exceed expectation 啊，咁就個壓力冇咁大，但係咧可能有時候咧就唔夠實質知道個學生嗰個進度去到邊。咁international school 啦，咁當然就係好多家長會覺得啊比較開放式啲啦，比較好似開心啲啦，因為佢哋比較可能活動教學啦，或者 play base 嘅 learning 會比較重啦。咁喺小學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嘅國際學校咧都會推崇 project based learning 嘅，即係大家一齊做一啲分享啦，做一啲 project 啦，做一啲 research 啦。咁所以咧唔同嘅學生咧都可以發揮佢哋唔同嘅理念嘅。不過咧有啲家長就會覺得啊咁樣嘅時候咧，咁係冇一個好似特別嘅 standard 要 meet 到咯。咁其實國際學校咧好重視咧，就唔一定係讀書content 學術性嗰方面嘅背誦，比較着重啲咧係佢哋嘅技能嘅訓練。咁同埋佢哋嘅 creativity 啦，佢哋可唔可以展示到佢哋個人嘅想法同埋個人嘅能力啦？咁就希望係培養每一個學生唔同嘅學習態度嘅。咁所以咧兩種唔同嘅學校嘅教法咧，其實都唔同。咁都睇下家長本身嘅理念同埋本身嘅 preference 啦。下一版。咁其實咧，真係冇一間學校咧係100% perfect 嘅。咁我哋都成日提醒家長啦，都可以諗一諗，其實你哋自己嘅 mindset 係乜嘢？係一種比較 fixed mindset 定係 growth mindset？ 嗱 ，fixed mindset 即係咩解咧？即係我嘅細路仔好坐得定嘅，受到壓力嘅。其實咧有壓力嘅情況底下咧，佢更加會推動到佢咧喺學術上面咧嘅進步嘅。咁所以咧係好啱 local school， 我就會擺佢去 local school 啦。因為我知道咧本地嘅學校咧會增強到佢呢一方面嘅發展。但係啲家長就話我細路仔咧雖然都係咁樣，不過咧我覺得咧佢咧需要比較着重啲佢嘅interpersonal 嘅 communication skills 啦，同其他人一齊合作嗰種嘅模式咧，會幫到佢咧發展佢呢一方面比較冇咁強嘅方面。咁所以咧我知道佢喺 international school 裏邊咧，可能唔會係最標青嗰個，或者係最多人認同佢嘅學習方法嘅。不過我希望佢嗰度咧，佢學到呢一方面嘅進步啦。咁咧佢哋 growth mindset 咧就可能擺一間唔係好 in line with 學生嘅 strength 嘅學校。咁所以咧其實咧 either way 都好咧，我哋都好緊要咧就係下一版啦，就係家長嘅 values。
你哋其實家長準唔準備到同個細路仔一齊行呢個小學嘅過程咧？因為其實佢哋喺小學裏邊，如果佢哋去一間本地學校，可能考試比較繁複，測驗比較多，可能有啲考試會係放完假先考嘅喎。咁屋企其實會唔會配合到佢咧？係 lifestyle 方面，或者可能有啲家長會覺得我擺咗喺一間international school，咁會唔會喺額外方面會同佢補翻一啲例如中文啊，或者同佢自己屋企都可能跟進下佢嘅學習過程，唔好完全拋晒俾學校，咁可能幾年後先知道佢嘅學習過程咧。咁呢啲嘢可能屋企自己都可能要配合下嘅。咁所以咧，兩邊其實都冇話好或者唔好，只不過係家長覺得自己屋企嘅配套做唔做到啦。下一版。咁其實咧，因為香港好多唔同嘅家長嘅要求啦，同埋需求啦，咁所以其實香港嘅學校嘅種類咧都比較多嘅。咁其實 even local school 裏邊咧都有3種唔同嘅 local school 啦。津貼學校嘅就係政府津貼嘅學校啦，咁佢哋就係比較大部分咧都係或者全部啦，都係行 DSE 嘅。咁其實香港好多嘅本地名校咧，出咗好多狀元嘅咧，都係呢啲本地嘅津貼學校。咁 DSS 咧就係直資學校啦，咁好多時直資學校咧就有佢哋自己嘅收生嘅準則啦，亦都有佢哋自己嘅收生嘅autonomy 嘅。咁呢啲學校咧好多時去到中學嘅時候咧，都會有2個 curriculum 嘅喎 ，DSE 啦，或者加 IB 啦，或者加 A level 啦。咁所以咧有啲學校咧或者學生咧或者家長咧就會覺得咧咁樣嘅模式嘅學校咧會多一啲選擇。咁但係好緊要就係呢啲學校其實好多時都喺唔同嘅年份咧都會有啲強嘅學生入去呢間學校啦。咁所以咧家長就算入到呢啲學校咧都要睇一睇點樣去幫個學生咧去增值，去 stay competitive along the way。咁 private schools 其實呢幾年都冒起咗好多私立嘅學校啦。咁佢哋其實都每間學校佢哋各有各特色啦。咁遲啲都可以留意下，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interviews 啦，都會 interview 呢啲咁嘅學校嘅。下一版係啦，咁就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國際學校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咁有一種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就係連個名咧都係有個國家嘅reference 嘅。咁呢啲就係有跟翻佢哋國家咧本地咧嘅學系嘅。咁例如佢可能同一時間又會行 IB 啦，亦都會行佢哋自己本土國家嘅學系。咁你自己就要揀清楚咧邊一條 stream 啦。咁ESF schools 啦 ，English School Foundation 咧，其實喺香港好多學校嘅。咁佢就原身咧係跟英國制度，到而家咧就好多都係行 IB。咁佢就有啲咩好處咧？啲學校同埋有啲學生啦，同埋家長就會覺得咧，因為佢哋嗰個成個機構好大啊，咁變咗如果有啲學生有啲 special learning needs 嘅，咁其實佢哋學校咧都會 cater 到，因為佢哋會有啲 resources 咧，去大家分享。International school 啦，咁點解我擺 quotation mark 咧？因為有一啲國際學校咧，雖然話係國際學校，但其實佢中文程度都非常高，同佢嘅要求都非常高。有啲可能去到最後 IB 考試嘅時候咧，都要求啲學生咧考中文嘅。咁所以咁家長入到去嘅時候都要幫手一齊操下中文啦，就唔係完全咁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模式嘅。下一版係啦，咁但係regardless 邊一間學校啦，其實咧。報學校嘅時候咧，佢哋嘅考試嘅模式咧，都係離唔開呢6方面㗎啦。咁 application form 啦，填表格啦。咁其實同啲家長咧，即係 off record 嘅時候傾嘅時候咧，佢都話其實填表格咧都係一個技巧嚟嘅。啲家長其實寫啲字靚唔靚啦，整唔整齊啦，都張紙會唔會巢掹掹啦。咁其實都係睇得出咧嗰個屋企咧都幾注重呢個 process 啦。咁咧同埋咧當然咧唔同嘅學校都有啲考試啦。咁有啲喺細個幼稚園階段咧已經要考試㗎啦，但有啲就冇嘅，咁所以要每一間學校去 check 啦。咁咧 parent essay 同埋 questionnaire 咧好特別嘅，有啲國際學校咧係要家長寫文嘅，咁就要寫一寫你自己屋企對教學嘅理念啦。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咁當然你嘅 profile 啦，可能比賽啦，某一啲學校咧可能比較着重嘅。咁 portfolio 啦，嗱有啲學校咧就雖然要做 portfolio， 但唔係咁着重咧你入邊嘅比賽嘅成績嘅。咁點解咧？因為佢都係想睇個 portfolio 裏邊咧，睇下你同埋個細路仔嘅互動啦，同埋屋企嘅參與程度啦。咁所以咧唔同學校咧，你哋 highlight 嘅嘢都可能有少少唔同嘅。最後啦就係面試啦。咁面試咧當然係家長最緊張㗎啦，因為唔係咁真係100% 準備到啦。雖然你可以準備，但係你入到去嘅時候嗰個
嗰個呈現出嚟嘅效果咧，即係睇細路仔嗰日嗰個心情啦。咁家長咧，其實有時候咧，有啲國際學校咧都會 interview 家長嘅，有啲本地直資學校咧都會 interview 家長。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都會開波share 我哋自己維多利亞教育機構咁多年50幾年啦嘅經驗啦。咁但係今日只係頭炮啦，我哋嚟緊喺學校裏邊咧，先至係我哋嘅主打嘅，就係真係幫我哋嘅學生去培養佢哋嘅 mindset， 同埋教佢哋啲技能去做呢啲面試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新設咗咧一個投票嘅環節，希望可以咧同各位嘅家長咧互動一下。咁3條嘅問題嘅投票結果咧，將會喺分享會完咗之後咧去公佈嘅。咁個第一個 polling 嘅 question 咧，就係首先知道各位嘅家長計劃咗用幾多嘅時間同子女準備升學嘅面試。咁答案1咧就係少於1個月，答案2咧3個月，第3咧就半年，4咧就係1年以上。咁你哋就可以 feel free 咧去input 你哋嘅 answer 啦。咁我哋今日會有幾條呢啲問題嘅，咁最後咧就可以公佈啦。好，咁接住咧就一齊睇睇咧3位嘅維多利亞教育機構畢業生嘅親身嘅分享。我哋今日咧其實都搜集咗唔同家長嘅問題啦，咁都希望咧今日嘅學生咧可以分享到同埋答到啲家長嘅問題嘅。咁首先咧，我哋睇下來自滬江維多利亞學校 Monica 嘅分享。Monica 咧小學嘅時候咧係升讀 BSA 嘅，咁而家咧係講緊 Grade 8啦。咁到底當初有乜嘢吸引到 Monica 揀 BSA 咧？維多利亞又點樣幫 Monica 順利咁樣銜接到國際學校嘅小學嘅課程啦？以及喺 BSA 小學同埋中學嘅校園生活嘅點滴，一齊睇睇 Monica 嘅分享。Hello，大家好，我係何思晴 Monica， 我今年14歲，而家讀緊 BSA 嘅8年班。應該係 K3 嗰陣時，當時咧，我哋老師就會有一啲公仔啦，跟住我就會好期待去帶翻啲公仔，跟住同佢哋寫日記，同埋班上一齊去 field trip 嗰陣時都會好興奮。嗰陣時都會有啲小一嘅培訓班，即係幫助啲同學容易地去答問題咁樣咯。可能面對 interview 嗰陣時唔會咁緊張，即係都會有自信地答問題咁樣。係我同爹哋媽咪嘅首選，因為咧當時我哋即係參觀下 BSA 嗰陣時，我哋就會覺得個學校係個環境好好啦，同埋學校都好重視去幫助學生全面發展咯。覺得即係佢哋雙人嘅，就係佢哋會有 learner profile 啦，即係例如即係我啱啱講嘅 caring、knowledgeable、risk taker、thinker 咁樣唔同嘅 learner profile 去培養一個學生去變得即係更全面咁樣。嗰陣時即係我哋 BO 都係有3種語言啦，有 BSA 嗰陣時得返2種，就係英文同埋普通話。當時咧喺 BAO 咧，有老師都會幫我哋培養我哋嘅普通話能力啦，即係會學翻啲拼音。跟住到 BSA 嗰陣時，我哋就會學習點樣用拼音打字啦。嗰陣時會有幫助。BSA 嗰陣時都會有一個叫 Unit of Inquiry 嘅一個subject 啦，跟住到中學部咧就會變成 Individual and Society， 都係重視翻即係一啲世界嘅 problems 啊，或者即係一啲 history 咁樣。小學部嗰陣時咧，我就 join 咗學校嘅 choir 啦，學校嘅 handbell ensemble 啦，同埋學校嘅 production， 即係演出咁樣，亦都好中意 art 方面嘅嘢啦，覺得可以用咁嘅方法去表達自己。而家仲學緊係 hand chant ensemble 啦，即係由2年級學到而家咁樣咯。喺學校度表演，
即係 Christmas 嗰陣時啦，就會表演咗一首聖誕歌咁樣。過程同埋合作都好更重要啦，即係有認識到好多唔同嘅同學啦，即係一齊努力去即係彩排咁樣咯。應該係我5年級做嘅一次嘅 exhibition，當時我哋嗰個project 就係關於去探索一下嗰個 global goals 啦。咁我哋嗰組就揀咗 life underwater 嘅。跟住我哋就去探索嗰個問題啦，跟住要 research 翻佢有咩 solution 可以幫助呢個問題啦。咁我哋嗰陣時就睇咗一段片，就係關於個 precious plastic 嘅 campaign，就係去做呢個塑膠機，跟住溶咗佢，跟住可能做唔同嘅新嘅 products 啦。咁我哋就有去 contact 翻 Paul Wall Warehouse 呢個嘅 organisation 啦。咁佢就好樂於去幫助我哋做呢個塑膠機嘅。咁我哋嗰陣時一開始咧就要去揾翻啲材料啦，跟住咧我哋就用咗2日去做咗呢個塑膠機嘅，跟住我哋就去 present 俾全校啦，呢個就係我哋 exhibition 嘅成果啦。跟住我哋都有去咗做呢個warehouse day 啦，就去即係俾更多人去認識呢個塑膠機嘅嘢啦。跟住我哋有被東方日報去訪問啦，咁呢個都係一張相嗰個過程嘅。最 proud of 即係可以同我啲同學一齊合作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exhibition 嘅成果，跟住呢個係我哋嘅合照。即係我覺得同翻我啲 teammate 去努力去 research 翻認識呢個問題啦，即係塑膠點樣去破壞呢個自然生態啦，跟住再去接觸 Paul Wall 咁樣去即係做翻呢啲呢個塑膠機咁樣，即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好最難忘嘅事情，就係同合作啦，同同學合作同埋 Paul Wall咁樣咯。好多謝 Monica 嘅分享。咁維多利亞幼稚園咧就行 IB 課程嘅，咁當中嘅創客教育啦，都可以培養到學生嘅自主學習。咁你見到其實video 裏邊佢都有講過好多嘅 project-based learning 啊 topic 都要自己去諗啊。咁相信咧，我哋嘅教學模式咧，對 Monica 嘅小學嘅銜接咧都有唔少嘅幫助。咁我哋亦都好開心啦，見到 Monica 有一個咁愉快嘅小學同埋中學嘅生活。咁跟住咧就落嚟咧，再睇一睇一對子弟同埋佢哋媽咪麥太嘅分享。咁家姐 Hannah 咧而家咧讀緊有聖保羅男女中學嘅中一，細佬 Evan 咧就讀緊番禺會所華仁小學嘅5年級。兩間都係好出名嘅本地小學啦。兩子弟當初點樣準備面試，兩間學校嘅課程同埋課外活動上面有啲咩特色，我哋又嚟睇睇。我讀番禺會所華仁小學，聖保羅男女中學。因為維多利亞多時都會有嗰啲同家長分享話可能有啲咩題目啊，咁我哋就會由嗰啲題目開始咁樣問下啲小朋友，咁幫佢哋練習下咯。咁我哋都有同好多啲爹哋媽咪傾下，分享下嗰啲面試嘅經驗，然後就都有同佢哋練習下啲面試啲題目啊，咁同埋同佢哋多啲親自閱讀咯。因為啲英文圖書啊，或者啲中文嗰啲圖書，可以認識多啲字咁樣啦。佢係有2個部分嘅，有一個就係要睇下小朋友可唔可以自理能力啊，係啦，咁嗰啲表現啦 ，basically，and then 我哋見校長嘅話都會有傾下，咁就睇下分享下啲小朋友嘅日常生活嗰啲咯。我就會覺得因為維多利亞咧，我覺得佢哋用 phonics 教啲小朋友咧係幾好，因為
當佢哋長大或者係小學嘅時候，好多時候咧，佢哋讀書，佢哋可能未必識得點樣去閱讀嗰個字出嚟，或者去串嗰個字。咁咧，我就見到就試下用翻 phonics 嘅 method 去 encourage 佢哋，鼓勵佢哋去點樣去學讀嗰個字啊，咁去串嗰個字。我諗咁樣就會俾佢哋多啲自信去自己去閱讀咯，係啊。如果佢哋識得 phonics 嘅知識咯，係咯。唔係，佢喺幼稚園嘅時候咧，就有嗰個 Arts Plus 嘅興趣班，佢有參與嘅。好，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好似係 K1嘅時候都已經開始參加咗噶啦。一路到而家，其實有時候都會同佢哋畫下啲公仔啊，咁就畫下啲嘢，就等佢哋可以自己表達下自己，或者係啦。咁其實嗰時候都真係唔知佢哋嘅興趣係咩嘅。睇下有咩方面佢想學習，或者因為一開頭都係唔識嘅，就俾佢expose to 咁唔同嘅方面先係啦。咁然後喺嗰度，如果佢有興趣就俾佢繼續；如果冇興趣嘅都冇所謂啦。我哋再揾下其他嗰啲佢有興趣嘅方面去方向去學嘢咯。都係尤其是佢哋中意學嗰啲嘢，咁有心機去學，咁我哋就會俾佢哋機會去嘗試咯。係啊。其實點樣講咧，就兩間學校咧，佢哋個小朋友嘅成績都考得唔錯噶。嗰啲小六嗰啲係啦，嗰啲呈翻試嗰啲係啦。咁但係英文咧，我就覺得可能St. Paul's Colette咧，佢哋就深啲嘅，同埋佢哋會有一年有幾本嗰啲書嚟讀。Whereas 華人佢哋可能就係得有一本係啦。不過佢哋兩間學校都會鼓勵啲學生閱讀多啲課外書嘅，係啊，比較上嚟咧，同啲其他學校相比咧，佢哋啲功課份量都唔算好多咯，係啊。但係 ECA 方面咧，都我覺得幾豐富咯，佢有好多種唔同嘅。例如你中意運動嘅都有，或者中意嗰啲 skills 嘅，好似奧數或者中意嗰啲 dramas 嗰啲都有嘅，所以好大個 branch 咯，係啊。咁俾啲小朋友睇佢哋嘅興趣喺邊度，咁就喺邊度發揮咯，係咪？同埋音樂班嗰啲都有嘅，係啦。我諗最重要就係冇俾小朋友咁多壓力，就係平常心咁樣啦。係啦，我覺得其實咁多間學校咧，每間學校都唔錯嘅。但係最重要咧，就係要適合小朋友嘅性格佢哋個 skills 同埋佢哋嘅中意，佢哋想去邊間嘅，係啦。因為我當時都有問過自己嘅小朋友，你係咪中意去呢間啊？咁係咯，咁我都會同佢講下個環境同埋因為峰就係聽到爸爸曾經去過嘅男校嘅華人，咁佢就會好開心，就好想真係都可以好似爹哋咁樣喺嗰度畢業咯，係啊。多謝麥太嘅分享啦，都聽到其實而家嘅本地學校都有好多元化啦，同埋真係啲學生係能文能武啊。咁最緊要就係如果去得本地學校嘅，咁家長可能心情都要放鬆少少，學校已經會俾咗好多配套，咁就自己冇咁大壓力啦。咁其實喺我哋準備升小嘅時候，個心情都有一樣。